大家好，我係 Jessica， 今日又到咗我哋喺澳洲揾嘢食嘅時間啦。咁喺晏晝飯嘅時候呢，我哋喺一個 shopping centre 揾到一間麻辣湯喎。呢間麻辣湯呢係用自助形式夾食材，跟住稱重俾錢嘅。咁就即刻嚟睇下呢，有啲乜嘢可以夾啦。呢一間麻辣燙寫住每人最少要夾400g，而盤同埋夾呢一般都係就咁擺喺呢一度，以自助形式咁樣夾嘅。咁攞一份工具，即刻呢就開始睇下有啲乜嘢可以揀啦。首先嘅係蔬菜類，有啲呢已經差唔多俾人夾晒啦。咁我夾咗少少木耳之後呢，就好似冇揀到乜嘢其他蔬菜我想要啦。反而麵類嘅選擇有好多，除咗普通嘅麵之外呢，各種薯粉、米粉亦都有唔少嘅。然後忽然之間呢，我發現最上面有菠菜或者係芥蘭等等嘅蔬菜可以揀喎，咁我又夾翻少少菠菜啦。嚟到丸類嘅部分，選擇就似乎幾多下啦，有龍蝦丸、海膽丸、魚包蛋等等，選擇似乎唔會比香港少。然後呢，就係肉類嘅部分啦。比較 surprise 嘅係居然有一啲醃好咗嘅雞腎，亦都有牛肚或者係豬紅等等冷門少少嘅中式食材喎。夾嘅時候有個小問題，就係有機會唔知道自己嗰碗夠唔夠400g，最後磅完重呢，仲可以揀埋湯底添。後面亦都有各式醬料或者係蔥花可以攞，不過呢，我哋今次就冇攞啦。我哋夾嘅食材呢，好快就煮好拎上嚟啦。疑心病嘅我呢，每次食麻辣燙都會先檢查一下，到底我夾嘅食材係咪全部都喺度。我主要係拎咗幾粒龍蝦丸同魚包蛋，各種肉類同埋雞腎我都攞咗少少嘅。不過我就冇攞任何麵類或者係粉類呢一啲主食啦。我夾嘅呢個麻辣燙呢，經過我仔細檢查呢，係足料嘅。我夾嘅嘢呢，全部都喺翻晒度，咁一點係幾好嘅。但係佢個湯底呢，我就覺得旱咗少少啦。因為佢賣麻辣燙呢，一般嚟講個湯底呢，應該係有啲乜嘢獨特嘅秘方。但我食落去呢，就係一個好普通嘅湯底，加咗少少麻辣咁樣啫。咁如果呢一點可以個改進下呢，我就覺得會更加好啦。其中特別少少嘅食材就有呢一種得少少芝士嘅芝士年糕，同埋另外一種炸三文魚都幾好食嘅。而我嗌嘅麻辣湯底呢，好似越食越辣咁添啊！我覺得我呢一碗麻辣燙都叫做合格嘅。跟住就試埋佢啲唔辣嘅湯底啦。唔辣嘅湯底有牛骨、番茄、蘑菇等等可以揀，都算係配合翻澳洲人唔係幾中意食辣嘅口味啦。而 Luna 爸爸揀嘅牛骨湯底呢，我覺得亦都係普普通通啦。佢嘅牛骨湯呢，就食唔到有任何特別香濃嘅牛味，或者係唔見到有真嘅牛肉或者牛骨喺呢一度嘅。但係咧，口味比較清淡一啲。如果係唔想食辣嘅人呢，咁食呢個牛骨湯我都覺得係唔錯嘅。可以自己夾食材，點都係有分家嘅。整體嚟講呢，我覺得呢間麻辣燙都係 OK 嘅，因為佢就喺 shopping centre 入邊呢，好方便，唔使特登落到去唐人街咁嘅地方啦。而且呢，佢啲食材食落去呢，都算係新鮮嘅，亦都有啲特別少少嘅中式食材，唔係淨係得啲超市買到嘅普通嘢。咁我覺得呢一間呢，我哋都會再嚟嘅。如果柏斯喺每一區都可以開1-2間類似嘅餐廳，咁樣就好啦。